場，相信大家都睇完個 show 㗎啦，睇晒 social media，幾乎就睇晒個 show 咁滯啦，幾乎個 run down 成個都知道晒成個 run down 啦。有冇朋友尋晚睇過㗎？即係你哋好有米啦，買咁多場飛。咦，咁我想返免費啫，你可唔可以回翻咗嘅？咁有錢嘅你班人，點啊？我又同細嘅觀眾有冇先先？細嘅觀眾，你哋好啊！多謝你哋喺度，真係要好衷心，好衷心多謝各位對我哋今次呢件事咁大嘅包容，咁大愛，因為你哋嘅包容同埋愛，令到我哋真係可以舉行呢3場嘅答謝會，仲係咁滿嘅入座率，好多謝你哋！呢個啟德場館再大，都大唔過你哋對我嘅支持同埋呢份包容同埋愛。我 Sammy 同埋我團隊同我公司，好多謝大家。你哋完全唔知道我哋嘅答謝會搞啲乜，咁你哋都入場去支持，多謝，好多謝你哋每一位。唔好講咁多，因為我哋今晚就唔係正式演唱會啦，咁只不過係個半個 show，我哋都要走緊嘅時間。好，嚟一隻全場大合唱，望望下先 ，OK。